早晨，早晨，又到星期五啊！咁咧送完阿仔返學啦，咁就嚟呢一度買啲生果嘅。佢最近士多啤梨係好平啊，平到咧60蚊一盒。嗱，60蚊啊！我最近都幾經常過嚟買嘅。咁既然咁平啊，梗係食到夠啦。其實我都唔識分㗎，就係知道咩左河啊、福岡，右邊咧就係福岡。我最近都係買呢一隻咯。咁啊，仲有其他生果啊。最近呢一個枇杷金又係超甜超好食，佢入邊咧冇咩核嘅。你唔好睇佢靚唔靚啊，其實真係好甜嘅。咁啊，買咗返嚟啦，我係好少去呢間鋪頭買。即使咧佢呢間鋪頭就喺我屋企附近啦，但係我都要行去天恩街市嗰度買菜。原因就係佢呢間嘅服務一般，麻麻地啊。我覺得係好咗噶啦，即係比起之前啊。我唯獨是嚟呢間買咧，最主要係買呢一個嘅士多啤梨啦，因為佢最近真係好平啊，60蚊一盒。我見佢係真係啱啱開箱嘅，因為我7點零鐘就出去啊嘛，送阿仔坐輕鐵，咁啊再加上星期五啊，我晏少少同我媽翻去佢鄉下嗰度啊。所以我就要買定一啲蔬菜啊、蔬果啊，就擺喺屋企俾爸爸睇下佢會唔會煮啦。嗱，呢個咧就叫一口蘑啊，即係我哋就叫可能白蘑菇啦。就係如果你翻去深圳一啲餐廳食嘢啊、食烤肉咧，佢哋係叫一口蘑嘅。咁啊自己買翻嚟喺個煎 pan 嗰度烤啊，咁啊上面咧就會出水咯，好好食。12蚊有3盒，呢一個咧反而佢係12蚊有2包喎。但係唔知點解我俾錢嗰時咧，佢就話係5蚊一包咯。白蘿蔔同埋呢個西生菜都係12蚊喎。呢個咧唔好睇佢咁樣衰，其實係好甜。佢個名係好靚嘅，不過就難記咯。我而家記得係叫咩名？係叫枇杷金啊。近期咧係比較當造嘅，好好食㗎，好甜。阿大帝啊，一次過都食2隻。論重，成日唔係呢度跌就嗰度跌嘅啲嘢。搞完一大輪啦，因為屋企實在太多嘢食啦，所以我就唔買出邊嘅嘢啦，我就喺屋企自己煮啊。其實點樣煮都得嘅。咁啊，仲有粟米，蒸條粟米食啦。咁啊，呢個腸就係一田買嘅，咁就59個9，有6條，咁啊平均10蚊一條啦。佢真係用豬肉整嘅喎，佢冇溝過任何嘅雞肉、牛肉嘅。如果以一田嘅物價嚟講啊，佢都算抵買㗎啦。一田啲嘢係唔平啊嘛，但係如果佢59個9有6支喎，咁係咪都算抵呢？咁我就整個三文治啦。呢個一口蘑就喺煎 pan 嗰度煎一煎。我喺度諗緊呢個夾蛋好啊，定係擺喺煎 pan 嗰度煎呢？唉，算啦，整個炒蛋咯，整個牛奶炒蛋啊！之前呢啲人咪成日去一間餐廳，咪就係食嗰啲牛奶炒蛋咯，滑蛋啊！其實屋企都整到嘅，不過我呢就冇牛油啊。四隻唔知夠唔夠喎？家姐大約11點幾啊，10點幾又話放學啦，所以我整埋佢嗰份嘅。我自己中意加啲鹽，有啲味道啊，喺啲蛋度少少好啦。
都可以整個西多士喎，但係你中間啲餡咧要有啲花生醬，佢又冇細細樽嗰啲喎。好多時你買一樽翻嚟啊，都係食2次咧，又擺一段時間就唔願食嘅，好多時都係咁。加牛奶，買咗啲牛奶都冇人飲嘅，係平20蚊4盒，有時咧又飲喎，有時又唔飲喎。加咗牛奶就好靚嘅啲顏色，就好似芒果布甸啊！攪溶佢，我都好耐冇試過整類似西式嘅早餐，因為大多數都係出去買完餸啦，求其去 M 記買個包翻嚟食，咁咪見屋企咁多嘢喎，咁啊盡量食晒佢，整幾隻一口蘑啊，洗一洗就得噶啦，真係好好食。食幾隻好咧？因為佢食落去係好清爽啊，又多水啊。一個人食咁多 OK 啩，唔會中毒呵。萬事俱備，只欠東風。我原本咧上呢一個真係好靚嘅，有時你搣中間呢個位啊，唔小心好易搣爛咗，咁有2隻都搣爛咗。咁我俾咗啲鹽落去洗一洗嘅，因為佢都比較邋遢。咁啊嗱，我記得啦，凡係用煎 pan 煎嘢咧，都係凍鑊落油啊。而家呢個鑊咧，我就洗乾淨，又再抹乾淨，咁就落咗油啦。咁啊，而家應該可以開火。煎咩先咧？係咪煎咗呢個腸好啲咧？因為呢個腸難熟，即係其實佢都熟嘅，不過比起其他佢嗰個受熱程度應該係慢啲。呢碌腸真係好方便，有支嘢。啱啱整嗰個雞蛋，我已經蒸定粟米啦，好快熟。早上食粟米係好開胃嘅。整牛奶炒蛋呢，你係要不停咁樣去刮佢咯。呢一個效果我覺得係可以滿意嘅，又唔會太過爛，亦都唔會話太過生，但係保持咧嫩滑嗰個效果咯。將啲滑蛋就鋪喺三文治度。呢個第2份都整好，咁我洗乾淨個手㗎啦。2份都搞掂，咁咧呢2份就係阿家姐嘅 ，OK 啊，幾好啊。至於我嗰份咧，求其啦，唔好咁講究啦。呢份係我嘅，我都唔知咩配搭啦，又粟米，西餐又唔係，中餐又唔係。總之立立雜雜啦，見到雪櫃有乜嘢嘅，咁就煮好佢，咁又慳翻一餐嘅早餐錢啦。搞完一大輪，唉，終於可以坐低休息下啦。有時你坐低咗咧，真係乜都唔想喐，即使前面有兜嘢食啊，你都感覺上好似唔得，我要坐一坐回一回氣，你先食得落咯。我都唔知自己煮咗啲乜。就係見到雪櫃有乜啊煮乜㗎啦，但係咧，如果你出去食咁樣嘅西餐，咁又唔平喎。咁當然出邊人哋整比我整得好睇啦。咁我自己食，其實點樣煮都冇問題嘅。OK， 係個牛奶炒蛋比較濕咗啲咯。應該再乾身啲好啲嘅。用翻呢個吉之島買嘅咖啡，攞咗出嚟攤凍㗎啦。
我就係好中意，我好中意買呢一啲咧即飲嘅咖啡，即係14蚊一杯。呢個牛奶咖啡好好味嘅。而家煮完呢一餐，之後細佬1點鐘放學，我又要諗1點鐘嗰餐俾佢食，即係一日幾餐都要諗啊！早餐就煮俾大弟食，而家就到我自己同埋阿家姐，一陣間大約11點放學，之後又到細佬，哇！淨係你上半晝都已經煮3餐。之後仲有夜晚呢，不過夜晚我唔諗啦，我搞掂晒屋企嘢呢，我下晝又要同我媽翻去佢增城嗰邊。我之前咪講過話唔建議老人家啊翻去即係其他城市啊去整一啲健康身體檢查嘅嘢啊嘛。咁我媽就係翻咗佢鄉下整牙，咁咧佢見我親戚整得好啦，佢自己又整。咁就佢整咗啦，佢其實整好咗啦嗰個牙套，但係佢整得唔好，即係其實嗰個牙套係靚嘅，整得好嘅係佢戴得唔舒服，係需要磨合咯，即係你需要同嗰個牙套啊要去適應啊，有一個適應期嘅，佢戴咗2、3日覺得唔舒服，咁咧就要翻佢鄉下增城嗰邊，又要重新整過，第3次翻去㗎啦嗱。頭嗰2次就係我家姐同我媽翻去啦，咁啊今次第3次翻去就輪到我咯，因為我家姐要翻工啊嘛，咁我一定要搞掂屋企所有嘢先可以同我媽翻去佢嗰邊增城啊。我媽佢又唔知道，佢以為整咗個牙套咧就係一戴咁就可以食得嘢，原來仲要有個適應期。但係佢話唔得咯，即係佢咬到呢一邊，另一邊咧就喐下喐下，所以就要翻去調教到佢滿意為止。佢應該翻去都要住幾日㗎啦。我媽話個牙套有啲係頂啦，戴得唔舒服，所以又要翻去整。其實你問我攰唔攰啊？喺我未結婚之前咧，我就好樂意經常同我媽去佢鄉下嘅。甚至住1個星期日都冇所謂，但係你有咗家庭，唔知點解咧？你去邊度都冇乜興趣咁咯，就係只想喺屋企做宅女，呢個就係我嘅心態。所以就婚前同婚後完全唔同嘅心態嘅。你婚前咧，你就好想約一大班朋友周圍去唔同嘅地方玩。你婚後咧就好想享受一個人嗰個寧靜感咯，因為你日日對住屋企啊嘛，有時真係太攰啦，都想揾一個空間唞下氣。你唔需要去邊度㗎，你簡單去餐廳樓下，甚至 M 記，你俾1小時我或者半個鐘頭我，俾我有一個寧靜嘅空間，我就已經好滿足咯。我食完呢餐，一陣間又要出去睇下有啲乜嘢手信啊，買俾我一啲親戚朋友。如果你買一啲手信係關於食嘅，俾長者，俾內地嘅一啲長者親戚啦，我自己幾建議推介就係蛋卷，因為蛋卷個個都啱食啊嘛。但係蛋卷唔平喎，下下都要60-70蚊一罐。知邊隻蛋卷好食又平，就係惠康嗰隻粵語品牌。我上一次買咗40蚊特價，唔知36蚊啦定40蚊啊，36蚊啊，係啊，有2盒。嗰個蛋卷食落去 OK 唔差嘅喎，佢1盒入邊有2包，咁每1包就有4條，所以我都好中意去超市買一啲本地嘅食物送俾一啲親戚朋友咯。好似我內地有個，好似我內地親戚，佢又中意飲維他奶嘅，
咁維他奶的確係好重嘅。咁其實內地都有，但係味道係唔一樣嘅，真係喎。同一個牌子，內地同埋香港嘅味道都唔一樣。呢個腸好食啊，真心好食。喺屋企都可以好多嘢做。今日只係我嘅上半場，我仲有下半場，之後收埋屋企啲衫，摺埋屋企啲衫，準備禮拜6日嘅食物俾班大弟。不過唔知佢哋煮唔煮啦，可能出去食啦，唔理佢哋啦。總之我呢幾日我就最主要陪我媽翻去增城，好唔好翻去拍片好呢？不過其實增城咧都唔算話係一個熱門嘅旅遊城市咯，但係佢就規劃喺廣州，屬於廣州區嘅，即係增城白水寨、增城掛綠廣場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即係食荔枝係好出名咯，仲有正果雲吞，我媽就係正果嘅，即係增城入邊嘅正果村。禮拜6日咧，好多唔同嘅人啦，特登揸車去正果嗰度食雲吞咯，嗰度都係一個旅遊景點嚟啊！呢個真係好食喎！自己點食都得啦。咁好啦，星期5又俾大家一個日常早上嘅分享啦。而家先係我嘅上半場，我仲有下半場啦。唉，我哋呢種啊，可以話夾心階層嚟嘅，又要照顧老，又要照顧嫩，你話辛唔辛苦？一時時啦，我覺得。不過乜都假，最辛苦就係小朋友病，真係㗎。只要小朋友健康咧，你唔好話小朋友啦，你只要屋企人個個健健康康，咁就已經唔係煩惱㗎啦。好啦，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拜拜。